哇，膽粗粗咧就去康文署報咗呢個滑浪風帆，咁佢就係2日嘅初階班啦。咁其實半日就理論，正式落水都係得日半嘅啫。我琴日半日係完全企唔到起身，因為好難平衡。今日好啲，今日咧就可以行到好遠，但係只係限於直線。呢一個轉身咧都唔係咁容易噶，你睇下震下震下。轉身咧，即係掉翻頭，要向翻另外一邊方向。其實咧，最難咧就係平衡同埋你要向嗰個方向行，就未必可以跟到。咁所以咧，我連考試嘅資格都冇。不過都感受下呢個滑浪風帆都幾得意。但係咧就係經過無數次嘅跌帆、跌落水、起帆。不過咧呢個活動咧都幾用體力噶，所以大家都注意啦。有興趣可以去報名。拜拜。多謝收看 CC 言之日常，記得 follow我同埋 share 俾朋友啦。拜拜。